大家好，我係蕭蕭，星期日蕭蕭，今日係4月6號，星期一。首先就同大家 say 聲 hello。嗱，琴日咧就4月5號係 Easter Sunday，喺度蕭蕭咧都再次咧祝大家主內蒙福。係我哋信主耶穌嘅門徒，我哋嘅信徒咧都知道咧，我哋咧喺地上有盼望，因為咧主耶穌已經復活啦。Hallelujah！ He has died, He's risen and he will come again。嗱，首先咧，蕭蕭咧就嚟到呢個咧南半球一個國家咧，已經大概有個零兩個禮拜啦。喺裏邊咧都有非常多嘅唔同嘅經歷啦，有啲困難啦，有啲驚喜啦。但係咧，總體嚟講咧，都多謝神嘅保守同帶領，都係開心嘅。另外咧，蕭蕭喺呢度咧就見到好多嘅朋友啦，將會見到啲同學啦。又會咧見到一啲咧喺醫學上邊有聯繫嘅一啲教授啦，同埋咧我哋又去探咗咧一個好老嘅教授，咁我哋都覺得咧非常開心。咁而且我哋都好感謝天父咧，俾我哋好多嘅 provision 啦、住嘅啦、食嘅啦，都係好充充足足嘅，而且咧喺整個過程咧都有平安。最難得嘅咧就係咧我哋咧係可以咧經歷得一個好特別嘅旅程，因為咧我哋都係好make咗個好大嘅 decision 咧，就嚟到呢個地方，同埋咧喺中東咧，即其實咧都打緊仗嘅嚇。咁但係今朝咧，蕭蕭就嚟到呢個咧一個地方咧，我諗咧好多人都會嚟㗎啦，叫 Great Ocean Road 喎。咁喺度睇下啲大自然啦，睇下啲海啊，睇下啲野生嘅動物啦。頭先蕭蕭咧就咧喺樹上面見到3隻嘅 koala 啊，幾有趣。而且咧，而家喺度晏晝咧食咗個好好美食嘅 fish and chip 添。咁晏晝咧仲有一段嘅旅程咧，然後咧就翻酒店啦。咁咧好快咁就同大家分享完啦。但係咧今次嘅旅程咧係非常多嘅經歷嘅。如果係朋友咧，到時咧我就會再同大家分享一番啦。咁但願主耶穌基督因為天上父上帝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同神愛，大家嘅心都一齊增長。從今天直到永永遠遠，又願那賜平安嘅神親自嘅使你們全然成聖，又願你們嘅靈魂同身子都得蒙保守，在等候主耶穌基督再來嘅時候完全無可指責。我就蕭蕭，星期日蕭蕭就祝大家心裏平安，身體健康。有機會嘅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